大家好，我個名叫卓瑩，今日係我嘅8歲生日，係1月10號。咁如果有嚟我嘅生日會嗰啲人，亦都有睇到嘅話呢，我就要多謝你哋嚟我個生日會，同埋送咗咁多禮物俾我，跟住仲有成個腿一個位都冇。真係連一個窿都冇，同埋我要多謝舅父、峰峰舅父、基基舅父送咗2隻公仔俾我，我好鍾意。咁我而家就開始拆禮物啦。你哋想我拆邊份先啊？呢份好冇？先拆咗呢一份先啊。哇！呢一份睇下先，庫洛米袋，我中意庫洛米袋啊！庫洛米袋，哎呀，太開心啦！拎到跌咗出嚟啊！我哋開咗呢一個先啦。哎呀，好難開啊！好啦，哇，貼嗰啲膠紙貼得好實啊！好啦，我打開佢啦。救我！原來呢一份係希兒送嘅，咁就 Happy Birthday 啦！哇，裏面又係庫洛米嘅，你哋睇下，有庫洛米嘅貼紙、閃石，仲有一支鑽石庫洛米筆，真係要多謝陳希兒。哇，已經咁多垃圾啦，跟住就拆子涵送俾我嗰份啦。子涵送俾我嘅咧，有少少似嘅咧，就係彈琴。救命！好難開。哇，唔係有譜啊嘛？禮物譜。哇，原來呢一個係可以彈琴，要彈琴嘅譜。不過已經唔記得晒點樣彈琴。哇，我都睇下裏面先啦。你哋睇下，好靚啊！一般嘅琴好唔同喎，係咪？係啊，聽唔聽到啊？哇，原來呢一邊就係低音，呢一邊就係高音。哇，我真係要多謝佢送啲咁好嘅嘢俾我。就摘好兒俾我噶啦。哇，包得好靚啊，同埋啲紙好靚啊，我覺得。你哋估唔估到係咩啊？係 K-pop Demon Hunters 啊！我冇諗過 K-pop Demon Hunters 嘅咩啊？K-pop Demon Hunters 嘅貼紙，仲有 K-pop Demon Hunters 嘅手指甲，K-pop Demon Hunters 嘅貼紙同埋卡，多謝 Coir，多謝啊！跟住咧就睇
下呢一份啊，係梳 Kuromi 嘅梳。哇，今日收到好多 Kuromi，冇，又係 Kuromi。哎呀，又係 Kuromi。哎呀，收咗好多 Kuromi 嘅嘢。你冇開心咩？係啊 ，Kuromi。跟住我媽咪送俾我嘅手鏈。睇下呢一個先，哇！睇下個樣，好似好靚咁。哇！有冇人識打開啊？拆嗰支信先啊！好啦，呢封信睇下先。卓瑩姐姐，咁應該係伊琳個細妹送俾我噶啦。唉，咁睇下先。佢寫咗封信俾我，話卓瑩姐姐 ，I love you， 生日快樂。哇，佢畫得好似啊，佢哋，你哋睇下係咪？我返到去一定要讚下佢畫得好靚，即係畫得好似咯。我覺得佢畫得最靚嘅就係 Rumi K-pop Demon Hunters， 佢好 sweet 啊，佢份人好好。跟住伊琳送俾我嘅 K-pop Demon Hunters 睡衣，唔知你哋中唔中意 K-pop Demon Hunters 嘅咧？哇，有紫色嘅褲同埋 K-pop Demon Hunters 嘅衫，熱洗就已經錫咗佢一啖。跟住呢一個就攝影師送俾我嘅 K-pop Demon Hunters You Know， 我最遲先拆。跟住我工人姐姐對我好好，佢買咗呢份 Volcano 俾我。對唔住啊，頭先整跌咗份禮物。Volcano 你哋識唔識點整啊？跟住仲有佢送俾我嘅 slime， 佢對我好好嘅，其實佢逢聖誕節啊嗰啲都會買禮物俾我。跟住我最好嘅朋友送俾我嘅 slime， 係文晴送俾我嘅 slime。哇！你哋睇下，好多種 slime 啊！哇！睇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，有成16隻 slime。哇！唔知佢喺邊度買到嘅咧？返到去學校我都一定要多謝佢，多謝文晴啊！哇！我都唔知已經禮拜去邊啦，好重啊！跟住呢一個就係恩情細佬送俾我嘅，唔知係咩嚟嘅咧？任務遊戲，好似幾好玩咁喎。跟住，就係我媽咪送俾我嘅極大份禮物。哇！你哋知唔知咧？我最中意呢份禮物嘅原因係咩啊？因為佢有呢支嘢，而且呢支嘢係可以整到啲頭髮又珠穿住，又可以從頭再用，所以我好中意呢一支嘢，就係為咗呢一支嘢，所以買晒成盒。其實成盒我都好中意，同埋我最中意嘅咧就係個鎖匙扣個鎖，同埋英女王頭嘅鎖匙扣。我冇諗過有英女王頭嘅鎖匙扣嘅，其實。跟住到最後就係 Flora 姨姨送俾我嘅生日禮物。呢一種生日禮物咧係可以自己整啲 3D 嘅貼紙，
我諗我會整到悶咯，因為我個 Flora 姨姨話我會整到悶，我就唔信啦。但係如果我真係整到悶嘅話，我會同佢講聲，我真係整到悶啦，sorry。利是我就唔拆先，但係仲有一份禮物就係爸爸送俾我嘅英皇珠寶，睇下係咩珠寶嚟先。你哋睇唔睇到啊？要開大啲，咁應該睇到啦啩？係冒險樂園嘅金幣，但我唔知係咪珠寶。你哋睇下有幾多個金幣？不過金幣我就唔數噶啦，因為實在太多，我諗數到聽日都唔會數得完。同埋我要多謝晒今日咁多位嚟我個生日會嘅朋友，大朋友、小朋友。下次我再同大家一齊拆禮物啦，拜拜。